點先？好，大家早晨，歡迎大家嚟到咧星期六朝早9點鐘新出發嘅力量。咁我哋今日係做咩咧？就係 case study。我覺得與其講 case study，我哋不如講係 showcase。咁點解要 showcase？你講多啲理論俾我聽啦。因為我覺得 showcase 係好重要嘅，因為我自己係咁樣過嚟嘅。例如，我有兩個仔，一個8歲，一個10歲。咁喺家庭教育上面咧，我都其實花咗唔少心機去學習啦、訓練自己啦。咁我自己印象好深刻係咩咧？即係我都睇好多書啊、上堂啊嗰啲人嚟嘅。咁啊，我覺得其中我家庭教育上面對我好有影響嘅，即係連我自己都估唔到。嗱，你哋一定會估係我阿媽，的而且確係嘅。我細仔踩到飛起，我又準備大聲開始呼喝嘅時候，我媽就會講：吓！愛因斯坦學校將佢開除，佢阿媽話唔緊要嘅仔，係因為你係天才，學校教唔到你，媽咪教你。哇！天花板啊，係咪啊？即係總之，你嘅仔你一定係有充滿希望嘅。即係我屋企係咁樣嘅家庭教育下面，係咪即刻覺得我好幸福啊？永遠被認可緊嘅。係啊，都幸福嘅，真係幸福嘅。咁每日都有啲人會覺得，係我奶奶做教育嘅，係我奶奶都係一個好有智慧嘅人嚟嘅。我仲好記得咧，嗰陣時即係家姐有兩個小朋友，咁啊屋企係一個完全英文嘅環境，咁佢又堅持讀中文，咁我見到佢哋讀得好辛苦咧，我就有一次我印象深刻嘅，我同我奶奶講：點解你唔同佢講下咧？咁到我自己真係生咗小朋友出，即係我奶奶係一個大學嘅教授，佢專門係即係佢事業嘅後半段專門係做教育者嘅工作嘅，即係佢係教育者嘅，咁所以佢絕對係呢方面權威。咁我咧就有一次我就你做咩唔同家姐講下咧？咁樣點解咁辛苦搞到啲小朋友？咁等我真係生咗兩個小朋友出嚟嗰陣時，我係好感恩我奶奶從來冇 comment 過我哋嘅教育方式嘅，即係佢係從來都冇指點過江山嘅。你知唔知我依家覺得幾勁？你話哇咁唔係喎，你奶奶係做教育，咁佢指點你兩下，你咪勁咗啦？唔係嘅，各位阿媽就明㗎啦。當你已經一地雞毛，即係已經好混亂打晒仗嗰陣時，如果有一個好親近嘅人過嚟指點你，就梗係唔係咁教㗎啦，你唔好咁樣同佢講啦。哇！我諗我應該會嘣一聲咗。所以咧，我覺得我嘅好情緒都真係咧，我身邊好多有智慧嘅人養成嘅，我係好感謝佢哋嘅。咁但係其中咧有一個咧，我自己都估唔到佢對於我嘅家庭教育有咁深遠嘅影響。就係有一次，其實係個朋友話俾我聽，我冇見到真人添，但係佢對我影響好大，因為佢用好驚訝嘅嗰種態度話俾佢聽，哇！我真係見到家庭教育嘅天花板。我話真係點啊？佢話嗱，因為道理唔使我講啦，係咪啊？家庭教育嘅道理喎，唔係講10條啊，講100條都得啦。跟住佢就話：哇！我見到佢咧，佢同佢嘅仔兩個人做題目，教一次錯，教兩次錯，教三次錯。跟住咧，到第14次嘅時候，佢嘅仔做啱咗，一個小學生。跟住佢哋兩個嘅態度係咩咧？個爸爸係：哇！第14次你啱咗，你好犀利啊！跟住個小朋友嘅態度係咪？哇！爸爸你睇，哇！我真係今次識，我真係識。我覺得你知唔知呢個故事對我嘅影響係幾咁深遠啊？我覺得我都叫做自己，即係我自己都曾經覺得自己係一個好有耐性嘅人啊！哎呀，仔唔緊要啊，媽咪教你啊。喂，in the middle 啊，at the bottom 啊，喂，再錯多兩次，in the middle 喎，at the bottom 喎，喂，嗰啲 in at 點會咁啊？即係好容易啊，係咪先？即係各位，如果你有教過補習學生或者你有教過小朋友，你都會有呢啲經歷。但係嗰個爸爸同仔嘅經歷對我嘅家庭教育係深遠地影響。
就係一個好真實嘅故事，一個真人喺我面前做到咩叫做永遠充滿希望，咩叫做我真係靜待花開，而尊重每一個小朋友嘅花期係唔一樣嘅。咁我即係，所以咧就係我講咁多，點解我今日會要想做呢個 showcase 咧？因為你一路都聽 Renee 講，可能你都學到啲嘢，我都希望大家有收穫嘅。但係都不及你身邊同你一齊學習緊嘅同學仔、朋友仔，你見到佢哋真係呢個星期六重新出發嘅顯化課程裡面攞到實實在在嘅結果，嚟得更加有力量。所以咧，今日咧我就邀請咗幾位嘅分享嘉賓。我哋第一位咧，我哋就邀請Arthur 同我哋分享先，好嗎？開咗咪啦，係大家好，呢個音量 OK 啊嘛，OK OK。好係啦，咁啊大家好，我叫 Arthur 吓，咁我同阿 Renee 其實識咗十幾年噶啦，咁佢同埋先生阿 Cliff 咧都係我響 Hong Kong U 嘅師兄師姐嚟嘅，咁啊 Renee 亦都係我經營 business 上邊嘅 mentor 啦，好多時我都會請教下佢，咁咧其實而家諗翻咧，阿 Renee 其實一早同我講過關於啲顯化嘅嘢噶啦，咁最初我係聽唔明嘅啫。即係開始嗰陣咧，Renee 成日鼓勵我，咁你又想象下自己事業有成，即係達成自己嗰個 business 上邊個目標嘅感受。你一做就識啦，係啊，咁我即係咁我試下心諗啦嚇，咁即係若即係一聽就識嚇，一聽就識咁樣樣嚇。咁我心諗即係若然我咁成功，咁廣東話又叫上咗岸或者收成期，咁我咪每日瞓覺瞓到自然醒咯，係嘛，正咁樣樣。咁嗱，其實就好似上星期咁講咧，即係我應該想象嘅咧就其實係我去事業有成之後嗰個人設，咁啊跟住就去成為佢啊。咁話説咁早2個月啦，咁我自己 business 上邊有個事情咧係幾深刻嘅。咁話説咧，咁我公司有啲即係私家醫院都用緊嘅空氣清新機，咁我有啲 quota 可以攞去俾人哋試，咁去攞啲用家感受翻嚟。人哋試完之後咧，咁覺得啱用嘅就可以落單，咁我多啲生意啦咁樣樣。咁我攞個即係攞部機過去俾個親戚試啦。咁嗰個係我個表姐嚟嘅，佢有個讀緊幼稚園嘅小朋友，咁個仔啊。咁我攞部機上去咁俾佢試幾日。咁點知咧，即係俾佢試幾日啦。咁期間表姐又同我講：喂，嗱，既然 Arthur 你都係做 sales 嘅話咧，咁其實我都係用緊啲香薰嘅產品，好鬼正㗎，係啊。咁你可以賣埋一份喎，咁啊。即係阿表姐咧，佢講就講自己咧就唔做嘅，咁但係咧跟住轉頭我 send 一大堆千字文俾我，就講佢呢啲香薰係即係點好啊，配套有幾勁啊，咁鼓勵我去買埋一份添咁樣樣。即係我唔知啊，大家若然係我個處境，咁我唔知大家會點諗嚇。咁我嗰下咧其實就灰咗啦，我都唔係好知應該俾啲咩回應啊表姐。即係我山長水遠去台部空氣機啊，俾佢去試，跟住咧就仲要俾你話我去，即係俾你碎我去賣香薰，即係好似恃住我想去賣出個空氣機咧，就唔會拒絕你咁樣樣嚇。咁點都好啦，過咗幾日咧就準備去收翻個空氣清新機啦，走翻個流程啊。咁跟住咧就同阿榮呢講起呢件事就呻下啦。咁其實咧我想講我啱啱講啲心路歷程嗰啲，我冇表達過俾佢聽嘅啊。但係嗰次咧阿榮呢講嗰啲嘢咧就好深刻嘅，即係我唔知點解佢 feel 到，即係喂 Arthur 你啲能量咁差，即係專業人士搞到自己咁慘慘豬，不如唔好去啦即係嗰部空氣機其實都唔係好貴嘅啫，嗰個又係你親戚，不如你送俾佢咪算咯，慳翻啲力翻屋企瞓覺啦咁。即係我嗰下呆咗，即係我其實就冇諗到即係 Wendy 會咁樣講嘅。咁但係咧，即係我又冇講，我又冇表達到我點解咁諗。但係阿 Wendy 咧，佢又會偏偏又 feel 到，但係咧又真係完全俾佢講中晒我諗緊乜，真係豈有此理啊！咁阿 Wendy 咧就建議下我啦，你想象下自己已經成功咗嗰個感受，嗰種我得咗啦嘅感覺。咁我試下想象下咯，即係若然我喺自己生意上邊已經係一個好出色嘅 leader，自己揾緊過百萬年收入，亦都幫緊唔知幾多個家庭去每年增加收入嘅時候，咁我會點樣同阿表姐去溝通呢件事咧？嗱，我唔會怕個空氣清新機賣唔賣到嘅。咁而家咧，我有個親戚，我個表姐，佢已經建立咗一個家庭，翻工之外，亦都自己要去買埋香薰喎。咁我不如就淡定啲啦，聽下阿表姐，咁佢關心啲咩？咁又係點樣做咧？咁我甚至乎咧係可以好有底氣咁樣去同佢講，嗱，即係我唔知出邊啲公司係點做嘅，但係我有信心，你同我一齊合作，我可以幫你每個月提升幾萬蚊收入，咁幫下屋企，咁小朋友啲學費又有着落咁樣樣。
啊，不過咧，我想講我都係未顯化得晒出嚟住嘅。最後即係收機嗰陣咧，最後嗰句咧，我係未講得出嚟嘅。咁但係我就調整咗自己狀態咯，想像下我事業有成個樣子係點。咁結果咧，即係收機嗰陣咧，其實就我真係完全冇諗到大家係可以傾得咁愉快，即係冇咗我之前幻想嗰種咧，我哋大家互相黑 sell 啊，互相接招啊，跟住去賣嘢俾佢個感覺，就真係冇諗過可以咁開心嘅。咁其實即係今次個經歷係真係完全係即係俾我睇到，其實係嗰個即係嘗試思維去顯化咗個人設之後咧，我做出嚟嘅嘢嗰個感受同埋個結果係可以差好遠嘅。咁我成日諗啦，咁我係一個經營緊過千萬生意嘅人，咁其實咧即係團隊入邊亦都有可能20-30人，可能大家每年揾緊唔知幾多嘅收入。咁其實即係我有呢個人設咧，無論係出到去識人啦，去工作上邊啦，其實我個人都係會淡定咗，同埋真係會有能量咗咯。係啊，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啟發，係真係去以為原來顯化係真係 work 喎咁樣樣咯。係啊，好，太好啦！我知道今日係時間有限，Arthur 仲有其他好幾個咧係經典案例，我哋下次再揾時間咧就邀請佢分享。其實係自己嘅感受好唔同咗，呢個係好重要嘅。好，下一位咧，我哋就想邀請阿 Maggie 分享一下。Maggie，你喺唔喺度？喂， Hello，早晨，早晨，早晨，係開到嘅，咁我直接開始咯好的，好大家早晨啊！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咧好特別嘅里程碑，就係咧從7月7號到依家啦，咁啱啱好個月，咁喺 Renee 同埋 Alice 嘅幫助下面咧，我成功減咗8公斤。之前咧成次減肥都好失敗，跟住經過同Renee 仲有 Alice 好深層次嘅一個溝通啦，我發現咗一個問題，其實係出現喺內在。喺過去咧，經常會因為好多唔同嘅原因啦，可能因為好 down 啦，可能因為壓力好大啦，可能因為各種其他嘅原因，跟住我就會好機械式嘅食嘢，即係點啊？即係咁塞啲嘢落個嘴度，塞啲嘢落個身體度，只要填滿佢，好似就可以填滿即係身體入邊嗰個窿，即係有個無底洞喺度，就為咗機械式咁填滿佢啦。咁其實喺學咗顯化之後，後來我就會知道，哦，原來呢個就係身體替代咗大腦喺度控制緊我哋啦。咁所以呢段時間參加呢個星期六嘅Zoom 啦，我就會有個好深嘅體會。其實我哋一定要對自己嘅潛意識要有翻意識去認識佢。當我再覺得其實唔係我自己肚餓啊，而係我心裏面需要啲嘢去填嘅時候，咁其實我相信咁樣先會攞翻一個對自己身體嘅控制權啦。咁除咗攞翻呢個控制權之外咧，咁我都有好乖咁跟顯化嘅方法啦。咁我唔再一味咁關注嗰啲造成好痛苦嘅原因啦，同埋即係同埋減肥呢件事好困難，而係咧會喺個腦海度去 picture 自己好健康嘅樣，而且仲要深信自己我係做得到嘅。當你個 frequency 啱，個頻率啱咗啦，你嘅嗰個察覺啱咗啦，咁其實做一個健康嘅選擇就變成咗一個好順理成章嘅事情啦。咁同埋咧喺呢一段歷程當中啦，亦都讓我學會咗能量管理。咁喺有一次我好崩潰去揾 Renee 嘅時候，其實佢咧好咁點咗我一樣嘢。其實我哋唔係需要廉價工程，而係要同有能量嘅人喺一齊。咁我好 down 嘅時候，可能我就好想 complain，但係其實佢咧係一句都冇俾我 complain 到嘅。因為其實如果你一路抱埋一齊喺度 complain，就會互相消耗啦。而呢種一起受苦啊，咁樣即係呢種咁嘅情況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共情，但係真係好廉價共情，因為佢改變唔到現狀。反而我哋去守護自己嘅能量啦，去靠動一啲高能量人啦，令到我哋啲即係 keep 住喺呢一個 circle 入邊，反而係會比較好嘅。咁係啦，Renee 同埋 Alice 就係我顯化出嚟嘅神隊友啦，好多謝佢哋，因為咧佢唔會俾我揾藉口，唔會俾我即係呢個機會去。其實有陣時抱怨都係一種揾藉口嘅一種
一種情況啦。咁而係佢哋會真係好咁樣帶住我去排毒，跟進我嘅情況。次次喺我就嚟甩嘅時候咧，即刻拉翻我翻轉頭。咁所以我相信咧，呢個8公斤唔單止係一種數字啊，而係一次我掌控自己人生嘅一次修練咯。當你開始察覺到潛意識啦，去保護自己能量啦，咁我好相信現實亦都會隨之改變。好啦，再次多謝 Renee 同 Alice，都希望大家可以守護自己嘅能量啦，跟住顯化出你自己想要嘅樣子，係啦，咁多啦。好多謝 Maggie 嘅分享。我都到依家我都繼續都歷歷在目嘅。關於 Maggie 分享嗰幾樣嘢，即係嗰次佢係受咗好大嘅委屈，已經係 PTC 完咗啦，佢都趕出嚟要同我講，但係我冇俾佢講。我係好殘酷地決絕地唔俾佢講即係佢仲係好想話俾你聽嗱，佢講咗少少俾我聽發生咗咩事，跟住我就 stop 咗佢。咁我一路都講睇下你想要咩嘅啫。如果你只係想要大家呻下，咁你就去揾一啲聽你呻下嘅人。你請人食飯，好多時你就可以呻下噶啦。但係如果你係想要改變，你都可以呻嘅，你都可以走嚟同我呻嘅。但係如果你想要改變嘅話，你就會變得不一樣咯。咁所以我覺得 Maggie，我識咗 Maggie 即係冇10年都7年8年噶啦。我係完全感受到佢嗰種能量嘅不一樣咯。我好多嘢都會提佢嘅。我想話，當你唔想改變嘅時候，人哋提你坐直啲啊，精神啲啊，大聲啲啊，你都會覺得係壓力嘅。好少嘢你都會覺得係壓力嘅。但係我係提 Maggie 好多嘢嘅。但係點解佢係可以好欣然接受我提醒佢嘅嘢？係因為佢真係想改變，佢係內心底裏面有能量嘅。呢個係好大嘅分別嚟嘅。包括今次頭先 Maggie 分享到嘅嘢，嚟緊會係我4個禮拜慢慢同大家講嘅，就係你要對自己嘅潛意識不斷嘅有察覺。我印象好深刻嘅呢個係佢同我分享，佢話我係機械式嘅喎，我見到食物我係就咁食㗎咯喎，其實我冇諗過，亦都冇特別覺得好味或者唔好味。嗱，呢個就係我哋嘅身體變成咗我哋嘅第二大腦。你唔係用個腦去統帥你嘅行為，你係用緊身體作為你嘅腦。咁點樣會變成咗咁嘅咧？嗱，呢個我遲啲我會花啲時間同大家好詳盡咁樣解釋嘅。好多人都係用身體作為腦去做嘢嘅。呢個其實幾恐怖嘅。你諗下，你嘅腦冇諗過嘢，係你嘅身體喺度做嘢嘅話，即係等於係冇一個將軍喺度，成班士兵亂咁打仗，你覺得會係咩場景咧？呢個就係我哋嘅生活。咁頭先 Arthur 講嗰樣嘢咧，我覺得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 point 嚟嘅。有時候啲人會覺得我都未做到，我點會用嗰種做到之後嘅能量或者語氣或者心情去同人講咧？我講唔到。其實你係做到嘅，因為你嘅腦根本分唔清楚邊個係真嘅經歷，邊個係你想象出嚟嘅。咁所以當你識得運用呢個技能嘅時候咧，你係可以將自己好快好短時間，講緊1-2分鐘就已經進入咗呢種你想要成為嘅狀態，去做事情，去面對你嘅顧客、你嘅上司、你嘅屋企人、你嘅身邊。所以你想要成為邊個咧，都係可以即時做到嘅。咁當然呢個係需要 practice 嘅，大家係需要翻去再聽翻咧第3、第4堂嘅顯化課程嘅。即係佢哋今日分享嘅好多點都係之前嘅顯化課程裡面有嘅。咁所以就大家自己再翻去聽翻啦。好，咁我哋依家咧嚟到咧就邀請咧阿 Jean 同我哋咧分享一下。Hello Jean。Hello，大家好，早晨啊，聽唔聽到啊？聽到。
係咁我叫 Jean 啦，係我同 Renee 都識咗好耐啦，都有10年啦。阿仔幾大就識幾大，即係識幾多年啦。咁我好多謝 Renee 陪我一齊成長啦。咁咁我記得我係舊年12月開始嘅，咁就即係定個目標就係1個月內要做21%，即係16萬嘅生意額啦。咁點解咧？即係我都係嗰句啦，因為即係我一直都講緊係自己係好想追求進步同埋成長嘅，突破自己一直即係好鵪鶉啊，唔敢講嘢啊，冇自信啊，係啦，咁即係我想，即係我主要係顯化自己已經擁有呢個嘅喜悅啊，即係擁有咗呢種成長嘅喜悅啊。咁被看見啦，好興奮啦，同埋自己成長咗又幫到人嗰個喜悅咯。咁我覺得呢個我係呢段時間係好大得着嘅。所以我會係每日去專注咁樣做，即係因為呢個嘅擁有咧，而令到我咧會每日專注咁樣去做應該做嘅事咯。唔會因為人嘅拒絕啦，而影響自己。我會繼續做落去咯。咁例如咧，係啦啲 case 啊，咁尤其是第一次講淨水器，即係大家認為可能同 Renee 一齊實冇死啦，即係 Renee 應該會講晒啦，係咪？我可以偷懶啦，但係咧原來即係 Renee 係俾好多即係俾好多學習，俾好多進步嘅機會俾我啊，成長嘅機會俾我。我第一次咧講淨水器，其實 Renee 喺我隔離㗎，但係佢完全冇出聲嘅。咁我又好緊張啦，我完全咧講唔到，我唔知講咗有冇4-5個 slide 啦，咁淨係 show 成個 PowerPoint，叫人哋即係照睇嗰啲 slide，就完全冇講到嘅。但唔知點解到最後嗰客都買咗啦。到依家係啦，即係到依家可以張都講到咯。咁即係呢個都係成長嘅一部分咯。係另外咧就可以即係我覺得拆解對方嘅障礙咯，即係呢個係我哋做 Amway 係好需，即係我諗又唔係做 Amway 嘅，即係做樣樣嘢都需要咯，即係拆解對方嘅障礙咯。咁有一次咧，有個人即係有個客覺得嗰部淨水器太大啦，裝唔到，咁我會即係我當時就即刻咧呢部機就上佢屋企啦。就試裝一次俾佢睇嘅，咁就度個靚位，咁佢就好滿意。最後咧就即刻落訂咁樣嘅。咁其實個經過咧都好漫長，因為呢個咧嗰日咧我係好攰好辛苦嘅。我朝早又有 appointment，下晝又有 appointment，我下晝已經抬咗成部機咧，抬咗係啦淨水器俾個客，已經俾咗個客，即係成個下晝已經好攰啦。咁呢一個咧係夜晚嚟嘅喎，係即係我最後係做到夜晚11點幾先翻到屋企嘅，都不得止。其實最緊要一樣嘢係我阿仔第二日要考中文。以前我係一定唔會做即係我做唔到，我放棄唔到阿仔呢件即係考試呢件事嘅，因為我要真係用1個月時間去 prepare 同佢一齊溫書啊，即係我要你明唔明啊？我要做好多嘢，咁呢個教訓咧就係話阿仔阿仔都需要成長咯。其實係啦，佢都需要去自己負翻責任咯。係啦，咁我嘅經歷係咁樣。好多謝阿 Jean 嘅分享。大家睇唔睇到？其實咧，佢將佢喺顯化裏面學嘅嘢咧，佢運用咗出嚟之餘咧，佢係教識咗阿仔運用。Renee 喺我隔離都唔出手，好啦，咁阿仔你考試，媽媽都唔出手。嗱，阿 G 依家就我唔知佢聯唔聯繫得到，其實呢種就叫做成長咯。我喺你隔離，我係為咗俾你安心噶咋，但係我唔可以代替你去做你要做嘅事情。其實爸爸媽媽都係咁樣嘅。
爸爸媽媽，你去陪伴你嘅小朋友，只係令佢有安全感㗎咋。讀書嘅事情係佢自己嘅，考試係佢自己嘅，佢都係有自己去承擔去經歷。但係經歷過後，其實佢係會長大嘅。阿 Jean 嗰陣時係叫個人望住個 iPad，佢懟個 iPad 俾人，跟住話你睇，跟住再畫過嚟，你睇。跟住再有個你睇，我就坐喺隔離，我就喺度諗咁細個字，你叫人睇睇咩咧？其實佢真係睇唔到嘅。誒，你冇理啊，有時候唔係你講到天花龍鳳就會促成到嘅生意嘅，係你好用心去做，人哋都 feel 到嘅。其實阿 Jean 嘅經歷咧，我想話佢係年度嘅 MVP 嚟嘅，係超勁，係 super MVP 嚟嘅。咁佢係一路喺呢一年裏面咧，佢嘅生意應該係10倍以上嘅增長嚇。今年10倍以上嘅增長。其實佢頭先嘅經歷，佢講咗咧，我哋喺顯化過程中最需要意識到同埋最需要克服到嘅3個好重要嘅元素。第一個元素叫環境，好多人都係話俾自己聽。哎呀，係啊，唔得噶，總之阿仔又考試啦，唉，同埋咧，你知啦，啊好多嘢做啦，哎呀，真係噶，翻工太忙啦，阿媽病咗啊，哎呀，仔入咗醫院啊，哎呀，我自己又乜乜啊，你發現環境係我哋好多時放棄一個自己想要嘅顯化目標噶。你可以講原因，不過其實佢真係只係一個藉口嚟嘅啫。佢嘅環境，阿 Jean 頭先分享，佢嘅環境並唔係特別好順風順水嘅啫。第一樣嘢影響我哋嘅環境，你係可以克服嘅。咁你克服係咩意思？嗱，克服係咩意思？遲啲再講啊。即係我今日唔講太多理論。克服唔係叫你嗌埋佢啦，你做埋佢啦，死掂佢，唔係咁嘅意思嚟嘅。克服係你成為一個更加高能量、更加高意識、更加高自主權嘅人嘅時候，你自然會做到嘅嘢嚟嘅。所以你問阿 Jean 係咪真係好辛苦咧？其實我想話佢笑多咗好多好多好多，係開心咗好多好多好多。呢個第一樣嘢，環境。第二樣嘢，我哋顯化過程中要克服嘅係身體，你自己嘅身體，你嘅身體會不斷同你講唔得噶，做唔到㗎，我真係太辛苦啦，我太攰啦，我琴晚瞓得好差啊！我話俾你聽，呢個全部都係你身體俾你嘅潛意識嚟嘅咋，全部都只不過叫你唔好再做啦，唔好再搞啦，唔好再改變啦，我真係唔想啊！我嚟緊會講好多關於呢方面嘅。因為你嘅改變會令到你身體裡面嘅化學物質改變，而呢啲係你細胞最唔習慣嘅嘢嚟嘅，所以你嘅身體一定唔想你改變。你唔單止潛意識唔想改變，你身體都唔想改變。身體係你絕對需要克服嘅。哎呀，我琴晚瞓得嗰3個鐘，我瞓得嗰3個鐘咧，我第二朝就會頭痛，我頭痛就做唔到嘢噶啦。邊個話俾你聽瞓3個鐘就一定會頭痛？邊個話俾你聽頭痛就一定做唔到嘢？邊個話俾你聽你一定要瞓8個鐘？全部都係 limiting belief 嚟嘅，全部都係你自己一個限性思維嚟嘅。咁我唔係叫大家日日都唔好瞓3個鐘，唔係咁嘅意思嗱，唔好將啲嘢夾硬中意講。即係向住一個唔合理嘅方向去演繹，呢個都係你嘅潛意識嚟嘅，挑剔人哋嘅表達啦，硬係要揾啲嗰啲叫咩啊？嗰啲叫咩啊？漏洞出嚟啦！其實呢啲都係你自己嘅潛意識喺度做嘢，你點解唔可以積極啲去諗下？哦，原來呢啲係 limiting belief 嚟嘅。你相信你自己係得嘅，你其實就得㗎啦。我係經常有咁樣嘅情況發生嘅，我唔覺得佢會影響我，佢就影響唔到我噶啦，所以你記得呢句説話，你唔覺得佢會影響到你，佢就影響唔到你啦。你嘅身體會同你講好多嘢嘅，佢頭先係咪都講我已經好攰噶啦？跟住你嘅身體同你嘅意志都會話俾你聽，唔好再去啦，唔好再去啦。其實都唔知做唔做到生意，唔好搞到自己咁辛苦啦。但係佢繼續去，你知唔知呢個就係呢個係好勁嘅，就係你克服咗自己身體。仲有一個係咩咧？時間。
我哋好多時放棄目標，唔係因為我哋做唔到，係因為我哋已經覺得冇時間啦。我有試過，哇！阿 Jean 嘅做生意嘅模式真係咧係好鬼過山車式㗎。25號，即係我當要做1萬蚊生意嘅話，25號佢只係做咗sorry，我當做10萬蚊生意，25號佢只係做咗15000蚊生意，30號佢又做10萬蚊生意，佢25號做咗15000蚊生意。其實我想話俾你哋聽，大部分人就放棄㗎啦。點解你會放棄？因為你嘅潛意識話俾人哋聽，我冇時間㗎啦，5日係冇可能做到85000蚊啦。你諗下，我25日做咗15000，點樣用5日做15000？佢冇啲咁嘅嘢㗎。阿 Jean 係冇呢樣嘢嘅，佢只會去諗，咁我仲有啲咩可以做啊？咁我仲有啲咩可以做啊？咁我可唔可以繼續再做啲咩啊？呢個就係克服咗時間嗰種嘅局限性。其實咧唔關事嘅。我有一次同佢講，我話你有冇 cap screen，即係睇下你自己嘅生意記錄啊？佢話我冇喎。其實咧我又冇諗過會突然之間多咁多。即係佢明明25號係做咗15000蚊生意，到26號，跟住到27號嘅朝頭早，突然之間就變成咗55000蚊生意。跟住佢就其實我冇諗過嘅，但係嘅重點唔係你有冇諗過你會做到10萬蚊生意，嘅重點係在於當所有嘅事情都唔係你嘅 favor，當所有事情都話俾你聽你應該唔得嘅時候，你有冇堅持覺得自己得？呢個係顯化裏面好重要嘅，因為我成日都講，我第一堂開始講。你要俾宇宙知道你真係 well deserve 嘅，你相信你得嘅，你俾宇宙知道，我相信我值得有10萬蚊生意啊！咁所以25號未得嗰陣時，其實就係宇宙測試下你係咪真係信先。25號得15000啊，我唔得噶啦，咁即係你唔信啦，你唔信，哎呀唔信就唔俾你啦。其實真係咁簡單噶，就係咁 work 噶。你唔信嘅時候，你就冇能量噶啦。你就喺現實生活中唔會有任何結果噶啦。咁你話我係咪信就得噶啦？你又真係信咯。嗱，咁有方法嘅。如果你今日啱啱先至入嚟聽，你就會覺得好迷茫啊。咁即係點啊？聽翻之前嗰啲堂，好唔好？聽翻之前嗰啲堂。咁所以阿 Jean 係我哋真係呢個顯化課程嘅 MVP 嚟嘅。佢克服咗大家覺得最困難嘅3樣嘢：環境、自己嘅身體、時間。當你可以克服到，你克服嘅前提係你有意識先，你有意識你身體同你拉扯緊呢樣嘢，而你克服到呢樣嘢嗰陣時，我話俾你聽，你真係做咩都得嘅。好，咁我哋咧有另外一位 MVP， 你話咧咁多 MVP， 係啊，因為我哋真係有太多好勁嘅 case 要同大家分享，咁我就邀請我哋今日最後一位嘅 case 分享咧，我哋嘅 LSD， 我哋 AD， 好 AD 嚟咗現場，嚟，我哋一齊。Hello，大家好，我係 AD。Renee 話邀請我哋嚟分享下，我就嚟到佢屋企啦，好開心啊！係啊，可能我係潛意識話俾自己聽，又同啲能量源近啲。係我係有分享減肥嘅，因為我係Renee 識咗我都10幾年，應該10年。冇，你咁後生2年啫。係，跟住就一路係揀下反彈，有好多揀嘅歷程啦。跟住我覺得今次係好唔一樣，係啊。跟住我覺得有2個咧係我之前係好大嘅對我自己減肥係好大嘅阻障。一個就係我係好唔係好清楚我自己係咪真係想減肥。就係、好似揀下幾好喎，跟住過2日就我唔揀都 OK 㗎，都幾靚㗎，係啦。跟住另外一個咧就係覺得哇好難揀啊，我個體質係咁樣啦，真係好辛苦啊。我係揀唔到啦，就係有呢2個好困擾我嘅啲諗法。
跟住我哋邁開始顯化減肥嗰陣時咧，第一個就係有明確嘅目標，跟住我係好難明確啊，我想減又唔想減咁樣，到底自己想點啊？跟住我直到我聽到 Renee 講嗰個limiting belief，就係其實係我可能係我哋嘅身體，我哋嘅潛意識話俾自己聽，我係唔得嘅，我係好難減嘅，跟住我就唔想減啦。其實實情上我係想減嘅，跟住我諗清楚之後我就開始啦。點知咧開始咗幾日咧，我就唔得啦，我就 show 個 report 俾人睇，你睇啊，呢個體重冇變喎，升咗喎。跟住跟住我就好想放棄啦。我嘅麻辣燙啊、火鍋啊已經擺喺我嘅Kita 嘅購物車裏面。跟住我就嗌啦，Renee 你幫下我啦。你睇下我點樣可以做啊？跟住我覺得你嗰陣時應該未必係想我幫你，你應該係想證明你睇下真係唔得咧。嗱，我都話咗俾你聽，我好難揀噶。你嗰啲方法咧，我試過係唔 work 嘅。嗱，真係唔得。今日你就好想我話俾你聽，哦咁唔緊要啦，唔得你咪去食麻辣燙。嗱，我哋有時候你知唔知啊？我哋幾聰明地，我哋嘅潛意識動用身邊所有嘅資源，話俾自己聽，其實咧我做唔到係啱嘅，應該嘅。係啊，所以我覺得如果係自己一個人做顯化，應該係好困難嘅。嗯，係啊，好彩有 Renee 啦，有 community 啦，同埋好彩Renee 自己識顯化之餘咧，都可以教得我哋顯化。我覺得呢個係好勁嘅，因為唔係所有人想幫就可以幫到㗎。係啦，咁我係就我覺得係過程中係不斷對自己嘅潛意識係越嚟越有感覺，甚至乎一開頭我係學得到谷底咁樣，哇！Renee 你救下我啦，好冇能量啊！跟住後尾係慢慢係同Renee傾偈啊，係實踐個顯化嘅過程中係越嚟越對自己嘅潛意識有意識，跟住又可以同佢對話啊，了解多啲自己真實嘅諗法。我覺得係好興奮咯，我覺得係可以了解自己多啲，好興奮。係啦，另外一個就係我話自己好難揀，因為我發現其實呢個就係 Renee 之前講嘅，要將能量擺喺自己身上面。因為點解我之前覺得好難揀，係因為我不斷同其他人對比緊。因為我知哇，你睇有人一個月減5 kg 喎，一個月減10 kg，哇，有人一再減1 kg 咯喎。咁你睇下我一日0.2、0.5，跟住0.3咁樣，好少喎。跟住有時候係再反彈少少喎。跟住我就係因為同其他人嘅對比係話俾自己好難揀。其實我呢3、4日嘅時間減咗10 kg，大家睇落去視覺感覺已經好似減咗10 kg 咁樣。其實係有效果係 OK 嘅喎，但係我點解要咁樣？係因為我同其他人對比緊咯。但係當我將能量擺喺自己身上面嘅時候，我就覺得。係啦，我就會有更高嘅能量係匹配，可以達到我想象中嗰個更好嘅自己。係咯，俾大家睇下呢個係 AD 第一日同第30日嘅分別。哇！呢個係咪真係嚇唔好睇咁耐啦，唔好 cap screen 啦嚇。係好，或者第一樣嘢係清晰嘅目標。其實顯化咧得4個步驟㗎咋。我第一堂顯化課程講完，即刻有人同我講：哦，嗰啲啊，我聽過啊，你講過啊。啊，所以顯化好簡單㗎咋，佢只有4個步驟，清晰嘅目標。相信自己一定得嘅，所以要俾自己一個強力嘅動力。Why？點解你要做到？第3樣嘢嚟，好，即刻出題目考試。第3樣嘢，想像達成係感受達成目標，冇錯，感受你已經達成目標之後嘅狀態。跟住第4樣嘢，與之匹配嘅行動。與之匹配嘅行動。所以其實顯化成個過程係咪好簡單啊？你聽完你係咪即刻覺得自己識做啊？所以呢個就係我第一堂講嘅，好多人都話印象好深刻嘅，就係一聽就識，一做就廢。咁頭先 AD 講咗幾樣嘢啦，即係第一，清晰嘅目標。我想話有好多人跟咗我已經幾個月嘅時間，到依家咧
係未可以寫到自己清晰目標嘅。咁我係歡迎大家嚟揾我嘅。你可以私底下，我都有朋友真係嚟私底下嚟揾我，跟住咧我就覆佢啦。咁我都係正常覆佢啫。跟住佢好驚訝，佢話：你會覆我咁多嘢㗎？我話點解唔可以啊？其實我係好中意，亦都好願意同大家分享嘅，所以大家唔好介意。如果你真係想而你又 keep 住咗嘅，咁我係好歡迎大家嚟揾我嘅。咁所以呢啲就建立咗個好強嘅目標。跟住第二樣嘢，你覺得係力量係嘛？即係佢一路係守護住自己嘅力量，而唔好再同出邊啲人去做比較。一路都係我相信我自己得咯。我成日都同我帶咗6個女仔減肥，係一個好機緣巧合嘅情況之下，所以唔好同我講我都想入嗰個 group。我知好多人都同我講好想入嗰個 group 咁。嗰6個女仔裡面AD 係其中一位啦，大家已經睇到成果啦。另外有一位咧係用3個月嘅時間已經減咗20 kg 咁另外一位咧就係 Maggie 頭先，佢係用咗1個月時間已經減咗8 kg。而呢啲人係佢哋話俾我聽，佢哋係成世人都好難減嘅，咁都可以喺好短嘅時間裡面做到呢樣嘢。咁其實我就一路都係講緊嗰4個步驟㗎咋。如果你問 AD 嘅話。除咗呢2樣嘢，有冇其他嘢想分享？其實好多㗎，係時間有限。時間有限，咁俾你講多一樣啦。我要講多一樣，咁就唔知。不如我嚟講下啦。我睇到 AD 佢做咗一樣嘢咧，係我覺得係好犀利，我自己係好佩服嘅。其實佢咧係用輸出到逼自己輸入嘅。因為好多人都聽咗我啲課程咁多謝大家俾咗咁多好好嘅 feedback 我啦。但係聽完咧，如果你唔做咧，就冇噶啦。咁佢咧就由30日前開始就做自己嘅小視頻，即係分零鐘嗰啲小視頻。咁當佢要輸出嘅時候咧，佢就開始發現，有啲位，哎呀，我覺得 Renee 講得好好啊！即係我有時候我會同佢講，我話喂，你講得好好啊咁樣，跟住我都係你講嗰啲嘢嚟㗎咋咁樣。我話唔係啊，你真係表達得好好，因為佢已經用佢自己嘅語言，加埋佢切身嘅體會，加埋佢嘅經歷表達出嚟。佢話係我講嘅，但係我已經講得完全係佢講㗎啦。咁而都有啲位咧，佢都會話俾我聽。佢話：我今日佢好厲害嘅，佢經常係可以一剔過嘅。最近嗰個視頻係我哋喺車上面咧，我哋就咁突然之間我話：我今日未錄喎。咁我話好啊，我喺度，我幫你一齊啊。跟住我好啊，咁樣我哋就錄咗一剔過咁樣。咁啊 Cliff 都喺車上面，佢就完全啞咗。佢話：哇，你哋班人可以咁做嘢嘅？我係啊，好簡單啫嘛。咁我哋就可以咁樣，但係亦都有啲位咧，佢話俾我聽咧，佢係會錄一次卡住咗，再錄一次卡住咗，再錄一次卡住咗。咁佢就會發現，原來嗰個位 Renee 講嗰陣時，我好似好明，好有感受。但係當我講出嚟嗰陣時，我表達唔到嗰樣嘢，我唔係真係好明。咁跟住佢就會翻嚟再同我討論，或者佢自己會再翻去聽片。我想話佢係聽得好認真嘅。佢係一個點樣嘅學習嘅人，我都識咗佢10年啦。佢自己話㗎，你暴露年紀唔關我事。佢係好聰明嘅一個人，所以佢差唔多聽一次就應該可以做到80分㗎啦。所以佢從來唔追求做98分嘅。所以佢唔會聽第2次嘅，佢連聽1次你講得悶少少，佢都覺得太悶啦。等我攞下手機先，係咪啊？聰明嘅人就有呢啲問題啦。但係呢個顯化課程，佢係會聽完1次之後，翻去自己再聽多1次。我明知道佢係咁嘅學習模式咧，我就同佢講：哇，其實呢啲你唔使聽㗎啦，或者你做運動嗰陣時聽下得㗎啦。咁佢就話俾我聽，佢話唔得㗎，你唔可以做運動聽嘅，要坐低聽嘅，要坐低要抄下筆記先得嘅。咁我覺得佢係因為佢自己好認真地學習，跟住佢因為每一日要輸出，所以佢要逼自己一定要學，同埋一定要明白先至講得出嚟。所以佢喺顯化呢件事情上面嘅領悟同理解係深刻咗好多嘅。
咁我自己都係一個咁樣嘅人嚟嘅，你唔好叫我做啦，你話俾我聽點解？如果你可以講得清楚點解要咁做，我就會做到噶啦。但係你講唔清楚，你只係叫我做咧，我係好容易就唔知做咗乜嘢啦。咁所以咧就嚟到今日啦，係咪好精彩啊？嚇，每一個人嘅分享都係非常之精彩。你想攞到佢哋嘅結果，第一件事情你哋一定要做嘅就係你除咗上堂聽課之外，一定要去練習。佢哋係練習咗、實踐咗行為，先至攞到呢個結果嘅。嗱，呢個係第一樣嘢。第二樣嘢，除咗你喺呢個真實嘅環境裡面嘅實踐攞到呢個結果，因為你喺環境裡面實踐攞到結果，你係一定要花時間同精力嘅。但係顯化有一個更加高深嘅階段，就係咧，你係可以運用宇宙嘅力量。咁到呢個階段嘅時候，你發現好多時佢出現嘅方式就係奇蹟。點解會咁嘅？咁都得㗎，即係你完全估唔到嘅方式，佢就會出現。嗱，呢樣嘢咧，係一定要進入到咧一個更加深層次嘅意識嘅層面嘅。所以咧，我哋會喺嚟緊嘅4堂持續地咧同大家講冥想。我哋亦都會有機會咧，係會帶領住大家喺 Zoom 裡面咧係做一個即時嘅冥想。咁我會通知大家嘅，即係如果我哋需要做實際冥想嗰日，我會通知大家，希望大家係安排一個比較適合嘅環境啦。咁但係我都係要解釋得清楚嗰啲人嚟嘅，因為解釋得清楚對我嚟講係好重要嘅嘢嚟嘅。咁所以我會喺嚟緊嘅2堂裡面，希望用有限嘅時間，將點解要冥想，冥想點解可以將我哋帶到入去呢個一個能量場，解釋清楚，然之後開始帶大家去進入冥想，好嘛？好，咁今日嘅時間就到呢度啦，非常之多謝大家嘅陪伴，非常之多謝咧我哋咧 Arthur 啦、Maggie 啦、阿 Jean 同埋 AD 咧同我哋嘅分享。嚟緊咧，我哋希望會有更加多嘅 case 咧同大家見面，同大家分享。多謝，拜拜。我哋影翻張大合照先。